嗱，三房咧，咁先睇間細少少，1184尺。咁呢一間咧講緊個首期嗰方面咧，都係180幾萬嘅啫。咁先睇呢個廳嘅佈局。正前方嗰個位置咧，就係向東，亦都望到水塘徑嘅，高層更加靚。嗱，廚房咧就做咗呢個半開放式嘅設計，咁原先係實牆嘅。咁示範單位咧就拆咗呢個，唔知你中唔中意啦？咁向前望翻廚房咧，一樣向東有呢個海景嘅。咁信譽天匯三房嘅話，呢一間個性價比會非常之高啦。咁我哋見到一張6人嘅餐台都擺咗呢個位置啦。咁個動線係非常之犀利嘅，就係呢一度咧有一張細細地嘅吧台，咁啊夜晚可以飲2杯。咁先睇睇啦。雖然話細房，但一啲都唔細嘅。咁呢間屋係南北對流，可以望翻個泳池。咁見到個房間空間其實都合格滿分嘅。對於1184尺嚟講嘅話，咁呢間房咧細房嚟講算係非常之大㗎啦。咁月供我哋計過都係大概供21000幾蚊左右啫。咁我哋可以望到咧後邊啲櫃咧係非常之多嘅。咁亦都係2個廁所啦，先經過一個客廁啦。咁睇埋呢間套房啦，呢個廁所門唔會對到呢個床頭，啲客同我講係幾好嘅，呢樣嘢係。咁呢間主人房做出嚟嘅空間咧都唔會細，亦都係有翻呢個景觀，望翻呢個水塘景。咁我哋可以望翻成個主人房嘅空間先。咁佢善用咗呢個窗台位，搭咗個化妝台，非常之善用空間。1184尺高層單位 L， 望個景觀同埋交標嘅狀況，帶你睇睇先。入嚟咧，望一望呢個高層夠高嘅話，望到嗰個向東水塘景，唔同嘅係。咁漁翁街個方向咧，我哋都可以望翻嘅，望穿晒。啱啱先呢度做咗2間細房啦，嗱。咁但係佢嗰呢邊咧就會向少少西嘅，你見到有啲光線曬翻落嚟。咁主人房嗰邊都可以睇翻個景觀嘅。所以你如果預算夠嘅話咧，揀高層咧個景觀真係好震撼。睇埋個 B 單位先，1368尺。啱啱先同你講嗰個廚房，佢就係咁樣啦，拆咗呢埲牆嘅啫。咁我哋而家睇下一間啦。嗱 B 單位1368尺高